來你咁多朋友嘅，咁總之就唔使我哋恭喜你啦。咁啊頭先你咁多朋友恭喜你裏面咧，其中一個咧我都值得表揚下，個叫蘇永康，佢係特登喺日本嚟到恭喜你嘅，而佢係特登揾我去日本拍低佢嚟到恭喜你嘅。你諗下大家幾咁支持你，所以我祝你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藍天空高，請大家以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好朋友黃子華。你自己出嚟講㗎，你自己交俾台嘅嘛？子華神今日大駕光臨喎！啲咩朋友先？哇，係呢個好大規模嘅地方喎，我都好耐冇嚟過啲咁大規模。你做乜嘢啫？你企喺前面啊！嗱，各位阻大家少少時間，我講幾句我走㗎啦嚇。今日好難得啦，好高興阿 Wing 喺度。咁我覺得我係有資格講幾句嘅，因為我真係識咗阿 Wing幾十年。我係點識阿 Wing 嘅咧？我嗰陣時喺香港電台電視部做緊一個 PA， 有一日導演同我，佢話我哋今日去訪問一個人，嗰個人咧係贏咗一個叫做模仿譚詠麟大賽嘅，就係佢。佢係模仿譚詠麟大賽嘅冠軍，咁啊識咗佢啦，跟住發覺，咦嗰個已經唔係佢攞第一個獎啦，係之前已經攞過好幾個獎啦。咁啊識咗佢冇幾耐咧，咁啊開始，咦我哋私底下就發覺佢其實唔係點唱譚詠麟喎，我哋私底下就係聽 Nirvana 喎，聽啲佢，我最記得佢形容話Kurt Cobain把聲好 dry 啊，咁樣係完全好美式嘅嘢喎。跟住嗰一輪又覺得，咦唔係喎，其實你唱張國榮仲似喎。我阿媽就成日見親佢就嚟唱張國榮嚟聽嘅。咁啊，但係我私底下再過一輪又發覺，咦佢又中意英倫嘅 rock 喎，Britpop 啊咁樣喎。即係羅金明，我識佢呢幾十年咧，佢嘅音樂路線係不停咁變，但係有一樣嘢係冇變嘅，就係唱歌嘅機會都係咁渺茫，係渺茫到咧，佢係最叻嘅一樣嘢，係永遠唔放棄啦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香港而家好興嘅所謂有 busking 喺街唱歌，我絕對相信佢係香港第一個發起做呢樣嘢嘅人咁滯。事實上，當年我記得係嘛，佢第一日喺旺角唱，攤個吉他盒出嚟，我就當時都有去支持佢。咁過咗冇幾耐，果然就有人喺旺角啲樓上邊掟啲強水落嚟。當時羅金明仲同我講，我知道佢哋掟我㗎，我唔知點解佢知啊，大家有機會問下佢。佢仲要即係我覺得都算幾真係充滿經歷啦。人又喺街唱歌，佢隔離又有個人唱歌，而嗰個人有一日係威脅佢哋啊嘛，恐嚇佢。喂，大家都係唱歌嘅啫，係搞到會恐嚇佢。佢係不停咁經歷呢一啲嘅磨練。我睇住佢為咗唱歌呢樣嘢，搞到自己有抑鬱症啦，有一排係嘛？有一排又撞埋鬼啦，有靈異事件啦，佢乜都試過啦。為咗唱歌經歷咗嘅嘢，係終於唱咗幾十年歌嘅人，終於尋日又有人話聽佢做翻鍾一生喎，係咪啊？即係而家係興咁樣講法，佢又變翻咗個鍾一生，好奇妙嘅經歷，終於係嚟到今日正正式式可以開一場演唱會。我作為朋友，我個人頒一個獎俾你，呢個獎咧係我認為大家知道呢個係咩獎？大家攞出嚟睇下先。呢一個係打交嘅格鬥獎，係世界上最強嘅打交格鬥獎。而我認為羅金明今日咧可以開到呢一場演唱會，其實係佢人生嘅旅程裏面，佢嘅人生嘅格鬥旅程裏面。係好值得攞呢個獎，而家你垂低隻手就得㗎啦，你垂低隻
不過最後咧賣多幾句廣告啦。我認為可能唔係每一個朋友都聽過羅金明嘅歌，或者我都唔知佢今次嚟緊會唱啲乜嘢歌。但係我覺得如果有朋友，你會想感受下一個喺音樂裏面奮鬥咗幾十年，捱盡你想像唔到嘅辛酸嘅人，究竟佢第一場嘅演唱會會點樣同你分享佢嘅人生呢？座位係唔多嘅，得600零位，已經賣咗一半啦，所以快啲爭取啦！恭喜！多謝晒，阻大時間，多謝晒，多謝晒子華神，多謝！哇，好大嘅驚喜喎！係咪啊？原來呢個金腰帶嘅，我自己本身都其實好中意打拳，我有同40年啦40年，係啊，會唔會個心情好複雜啊？會啊，真係會，患得患失，係啊，都唔知係咪仲係發緊夢，但係又真係夢想成真咯，係啊。好多朋友撐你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尤其是頭先真係好驚喜嘅，聽到蘇永康係原來喺日本度。咁之前子華都有講喺日本撞到佢嘅，竟然原來揸機嗰個係佢咧，呢個我覺得好驚喜，真係好驚喜。知唔知子華神今日出現撐你㗎？其實知嘅，但係唔知道佢送條金腰帶咯。呢個係一個驚喜。點報答佢啊你？呢個我會唔會請佢嚟睇 show 啊？朋友用到盡啦，叫佢嚟撐場啊嘛，到時。呢個容後，你係咪要影晒俾你影埋先？係啊，你一日你影啊。係啊，咁你唔係電影㗎啦，係咪？唔好意思啊。係點樣用盡啲係嘛？你叫佢，你叫阿榮用盡啲係嘛？叫阿子華。已經用到好盡㗎咯噃，係咪？係啊，請埋上台啊嘛。呢個容後再同佢傾下先啦，係啦。咁你點樣報答佢啊？有冇報答佢？再作翻首歌俾佢啊？呢個佢如果話嘅隨時我 ready 㗎，係啊，只要佢先開聲就得㗎啦，係啊，呢個絕對冇問題，係。頭先你講到俾人記錯係羅啟豪喎，係啊，係咪第一次講出嚟嘅呢件事？唔係啊，我幾次喺啲show 裏邊都有講過㗎，咁有啲私人 party 都講過，每次啲人都覺得幾好笑㗎，係咁樣。你都有啲講棟篤笑嘅潛能天分。嗱呢個咧講真係啟華嘅影響，唔係子華 ，sorry， 子華嘅影響，係啊，即係我同佢合作咗咁多年啦，正所謂呢啲叫偷到師啦，係咯，偷到師咯，係。會唔會演唱會可能有一 part 加插係同大家分享下講下棟篤笑？就唔會刻意嘅，但係會準備就即興咁樣同大家分享下或者傾下偈啊，即係得嘅咪攝啲爛 gag 落去咯，咁樣。表演方面會唔會都好多構思啊？即係因為子華頭先介紹你，哇！你即係咁多年唱好多唔同嘅歌嘅。其實我今次都揀選好多唔同歌手嘅歌啦。咁同埋應該話咧，揀一啲係好適合我自己唱咯。適合啊？係啦，因為我喺即係頭先所講嗰個比賽裏邊咧，我唱過《這是愛》啊嘛。咁網民係都好認同我個聲線係有空靈嘅感覺，所以今次揀歌咧，盡量揀一啲即係自己演繹嘅時候真係好 touching 人哋嘅歌曲。咁每一首都會大家會識嘅，即係所講嘅人哋嘅歌啊。咁一啲我自己嘅作品咧，
就會揀翻一啲我作俾李維敏啊、馬浚偉啊、阿子華啊咁嗰啲阿 B 哥哥啦，仲有嘅歌咯，係咪我自己演繹翻。會唔會準備環節請嘉賓嚟？而家仲傾緊嘅，係啊，仲同導演啊開會再要，因為要諗下邊啲係比較適合啊。頭先佢阿張嚟話你即係識你嗰陣時係扮譚詠麟㗎嘛？係啊，模仿係啊，我以前真係覺得自己係一個譚詠麟，總之佢有咩失場嘅，我可以頂上。即係我喺幕後或者佢失聲，我喺幕後代唱都得嘅咁樣咯。你幕後代唱，你可唔可以扮到佢咁樣會成日唔記得歌詞作詞啊？嚇？你可唔可以扮到阿倫佢成日作詞？成日即係唔記得歌詞作詞啊？嗰啲咪冇着大冇默默地在邊嗰啲啊，去路或者係咩？呢個都唔係作咯嚇，呢個即係佢有可能會冇着大冇默默地嗰啲退路咁樣咯。今次會唔會有機會聽翻你唱阿倫同埋阿哥哥？其實嗱，呢個即係我要同導演再傾下，因為我 concept 裏邊係有啲位係會想做呢個動作嘅，但係都要睇下迎合到我成個 show 嗰個概念，因為呢個 show 又唔想太好似好即係嗰啲叫咩啊？綜藝節目咁樣啊，因為我本身就係個 concept 就係頭先講咗，即係我呢個視字係有含義噶嘛，咁樣咁變咗某啲位有可能就輕鬆啲，但係有可能都係感性為主多，即係忠於自己多啲。係啦。阿子華都好了解你，哇！頭先短短5分鐘台上棟篤笑，佢好似講即係介紹得你好豐富啊！你個人生係咯，好了解你嘅。其實我同佢真係好有緣嘅。呢個頭先講當年我喺即係佢嚟訪問我嘅時候，我記得佢係青春路上咯，港台嗰陣時，同羅慧娟一齊做主持。咁就嚟訪問我嗰時喺酒廊度做唱噶嘛，咁個節目就係講一啲酒廊歌手嗰種嘅點樣，即係每一日嘅所謂跑場啦咁樣。咁啊嗰時佢唔係訪問我嗰個嚟㗎，佢係因為佢一個人訪問嘅啫嘛，即係冇兩個人一齊訪問㗎嘛，佢係另外一個。佢企埋一邊，佢企埋一邊。係 PA 啊！佢唔嗰陣時唔係 PA，佢係主持嚟嘅。但係佢當時佢係唔係負責訪問我嗰個。但係我離遠已經睇到呢個人，嗰陣時戴個眼鏡，好斯文嘅，好有書卷味嘅。佢嗰陣時係好似啱啱喺加拿大翻嚟冇幾耐嘅啫。係啊，好有一個即係好才子嚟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嗰陣時我已經睇到哇，呢個人嗰種氣質係唔同嘅。咁樣，所以之後認識到佢之後，又大家喺音樂上嘅交流啊，或者傾音樂上方面嘅嘢，都好投契咯。即係佢講真，佢嘅音樂認知嘅知識其實好多，有啲佢聽過嘅我都未聽過，佢介紹翻我聽。咁有啲我中意嘅又介紹俾佢聽，咁樣咯，大家互相交流。你哋真係私底下真係好好朋友。好，係啊，好。會唔會都同你講下啲感情問題咁樣啊？咁呢啲就少啦，係啊，我又好少同佢講我嘅感情問題。因為最近佢分享咗張合照出嚟咧，啲網友咧研究緊佢係咪識咗個好後生嘅女朋友。咁呢個我真係唔，我哋即係好少講呢啲嘢。我哋通常都係即係講一啲好抽離呢個現實嘅嘢嘅，係啊，即係你知佢係哲學家嚟㗎嘛，係咪？所以我成日都同佢一坐低就會講下啲哲學上嘅嘢咯。咁有陣時就會去到哇，飄咗去太空以外㗎啦。同埋佢影響我好大，係啊，喺思維上諗嘢嘅思維方式，係。同埋再補充一句，頭先我嗰段説話都係要背㗎嘛啲稿。
佢真係好犀利啊！我覺得我都覺得我自己哇，原來背稿好辛苦嘅。佢係可以喺2個幾鐘頭裏邊嘅棟篤笑係背晒所有稿，講到因為我係做 on panel 嗰個，我負責睇住稿然後出 Q 噶嘛。我同佢合作咗超過100場㗎啦，即係連埋走埠。即係佢嘅棟篤笑係啊，可以咁講，佢係冇試過一場甩稿嘅。所以呢個人真係嘅記性係超強，係能人所不能啊！真係好犀利。佢頭先台上講，我都唔知有冇度到啊！佢講得好鬼了解你，係啊，講到哇咁好聽嘅咁。佢隨時即興都可以講到一段好吸引人嘅説話㗎，係啊。